나 우산 있어. 아침에 챙겨 나왔거든. 어디 갔지? 식당에 두고 나왔나? 너 머리 깨질 뻔했다. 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，突然間有一日聽得明韓文 ，Let's play drama， 一齊嚟學韓文啦！咁今日咧，我哋會睇韓劇《背着扇仔跑》入邊嘅第6集其中一個嘅情景嘅。嗰個情景就講到咧，男女主角一齊行翻屋企啦，咁就突然間落雨。咁當佢哋一齊行嘅時候咧，女主角咧就掛住望男主角啦，爭啲撞埋碌燈柱嗰度。咁我哋一齊睇下佢哋之間嘅對話咯。女主角就首先講話自己有帶遮，而嗰把遮咧係佢朝頭早咧帶嘅。나 우산 있어. 아침에 챙겨 나왔거든. 아침에 챙겨 나왔거든。咁我哋逐個字去分析啦。아침에首先아침就係朝頭早啦。咁我哋喺朝頭早後邊加上時間助詞에，所以係아침에 챙겨 나오다。本身咧챙기다嘅意思咧係有準備好或者有收拾帶上嘅意思。챙기다呢個字咧喺韓文上面有唔同嘅解釋嘅。咁喺呢度嘅用法咧就係指話我有收拾好帶上嗰把遮嘅意思。咁喺日常生活中咧都成日會用到呢個字噶啦。咁如果我哋將챙기다後邊咧連上나오다嘅話咧，佢個寫法就會變成챙겨 나오다。咁나오다嘅意思本身就係出嚟，咁呢度係講緊出門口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度連埋嘅意思就係話我有準備好把遮帶出嚟嘅意思，即係帶住出嚟。챙겨 나오다。咁今次咧，我哋用一個嘅過去式，咁因為已經係出咗門口噶啦嘛，咁所以나오다會寫成나와。咁再喺後邊咧加上一個原因嘅說明，거든。點解話自己有遮咧？就係因為佢咧今朝有執到把遮落個袋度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一齊嚟睇下챙기다嘅唔同嘅用法咯。咁首先第一句啦，就好似頭先女主角講嘅，將某件嘅物品有收拾帶好。咁例如啦，雨傘，傘嘅韓文係우산，帶好收拾好嘅韓文係챙기다。咁呢度用敬語收尾，所以係챙겨요。咁呢句說話嘅意思咧，就係同對方講啊，你記得帶遮嘅意思啊。好啦，第二個用法啦，就係執行李嘅時候用。行李嘅韓文係침，收拾好嘅韓文係챙기다。問你收拾好未啊嘛，咁所以用一個過去式疑問評語收尾，咁所以係챙겼어？챙겼어？你執好晒行李未啊？最後一個用法啦，亦都係好常聽到嘅，就係叫你咧注意健康。咁今次咧챙기다嘅用法就唔係話收拾帶好啦，而係叫你咧好好留意、好好注意嘅意思。咁我哋話健康嘅韓文係건강，注意好、留意好嘅韓文係챙기다。咁今次用評語收尾，所以係챙겨。건강 챙겨，注意好健康。咁我哋用一個例句咧去睇下챙기다嘅第4個用法啦，就係個意思咧就係按時或者好好地去做啲乜嘢動作。例如食藥啦，就係要按時咁樣去食。藥嘅韓文係약，我哋話按時嘅韓文咧都可以用챙기다。咁今次咧因為係按時去食啊嘛，咁所以我哋要喺챙기다嘅後邊咧加上먹다，咁個寫法就會寫成챙겨 먹다。咁今次咧係一個過去式嘅原因收尾，咁所以我哋加上먹었거든，약 챙겨 먹었거든。因為咧我有咧好好咁樣按時食藥，所以你唔使擔心。擔心嘅韓文係걱정，不嘅韓文係안。咁我哋俾翻個動詞去하다。咁呢度係講緊唔使擔心都得，都嘅韓文係do，得嘅韓文係된다。咁所以걱정 안 해도 돼嘅意思咧就係你唔需要擔心都得啦。咁女主角揾自己嘅書包啦，發現咧都揾唔到把遮喎。咁之後佢就自言自語就問啦：식당에 두고 나왔나? 식당에 두고 나왔나？係咪我咧將佢咧留咗喺餐廳呢？咁我哋逐個字去分析啦。식당에首先식당就係餐廳，咁我哋喺後邊加翻位置助詞에，所以係식당에 두고 나오다。咁本身 두다 就係將佢放低、留低嘅意思。咁今次咧，我哋係將啲嘢咧留低，然後走咗出間餐廳度啊嘛。本身나오다頭先講過就係出嚟，咁今次咧係走出個餐廳。咁所以啦，두고 나오다嘅意思咧就係我將把遮留低，仲要走咗出食堂。咁即係將啲嘢留低咗就走咗出嚟，即係唔記得帶走嘅意思啦。咁我哋今次咧用一個嗱去做一個疑問嘅收尾。咁呢個嗱字嘅意思就係唔係？係一個自言自語嘅口語疑問句尾嚟嘅，咁所以나왔나呢度用上過去式啦，因為已經發生咗噶啦，係咪就咁樣出咗嚟嘅一個自言自語問法。咁今次咧，我哋試下喺動詞後邊咧加上쿠 나오다去表達做咗某件事咧之後出嚟，強調出門前嘅一啲附帶嘅行為。咁例如頭先女主角就係唔記得帶啲嘢就出咗嚟啊嘛，咁所以佢出門嘅時候嘅附帶行為咧就係忘記咗拎把遮走，咁所以我哋可以講두고 나오다，두다頭先講過啦，係留低咗，而且咧出咗嚟。
咁我哋睇啲例句啦。我好似咧將個袋咧漏咗喺屋企，點算啊？袋嘅韓文係卡辦，加翻賓格助詞屋企嘅韓文係집，加翻地方助詞집에。我哋話咧漏咗喺屋企就出咗嚟嘅韓文係두고 나오다。咁好似嘅韓文係은것 같아，咁所以係두고 나온 것 같아。點算嘅韓文係어떡하지？가방을 집에 두고 나온 것 같아，어떡하지？我哋睇多句啦。我個手機咧係咪漏咗喺巴士上面啊？我揾唔到喎。手機嘅韓文係핸드폰，巴士嘅韓文係버스，加翻地方助詞漏咗喺巴士上面就出咗嚟，但係落咗車。咁我哋話落車嘅韓文係내리다，咁所以今次係두고 내리다，再用過去式自言自語嘅疑問收尾，咁所以係두고 내렸나。揾唔到北嘅韓文係못，找嘅韓文係찾다。今次用一個嘅自己推測嘅語尾，所以係겠어못 찾겠어。휴대폰 버스에 두고 내렸나 못 찾겠어。咁喺我繼續講落去之前呢，賣個少少嘅關子先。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呢，即將會推出噶啦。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呢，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呢遇到嘅困難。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呢有個連結嘅，咁你 click 入去呢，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。咁面談完咗之後呢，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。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呢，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呢去編寫嘅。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。咁當男主角呢攞佢自己把遮出嚟，即係女主角一齊行嘅時候呢，咁女主角就掛住望住男主角啦，咁就爭啲咧撞上去個燈柱嗰度。咁男主角就話啦，No，머리깨질 뻔했다，你爭啲咧撞破頭啦。咁我哋逐個字去睇啦。首先 ，No 就係你啦，머리就係頭，깨지다就係破碎破裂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喺啲動詞嘅後邊咧加上을 뻔했다嘅意思咧就係差啲做咗前面呢個動作。咁今次咧我哋話깨질 뻔했다嘅意思咧就係差啲撞爛你個頭啦。咁呢度係一個誇張嘅說法，表示咧差啲撞上嘅意思。咁今次咧，我哋試下喺動詞後邊加上을 뻔했다去表達咧，差啲就發生前面嗰個動作，但係咧其實嗰件事係好彩冇發生嘅。咁說話者咧通常講出嚟咧係有啲後怕或者一個提醒嘅語氣。咁我哋睇啲例句啦。你小心啲啊，你差啲咧就跌倒啦。小心啲嘅韓文係조심하다，咁今次用評語收尾，所以係조심해。跌倒嘅韓文係넘어지다，咁今次我哋喺넘어지다呢一個嘅動詞後邊咧加上을 뻔했다，咁所以係넘어질 뻔했다。今次咧用讚去做收尾，讚呢個意思咧係表達彼此雙方都知嘅事實。可能咧你同對方都知道咧頭先係爭啲棘到粒石仔嘅，所以大家都知嘅事實，我哋用讚去做收尾。넘어질 뻔했잖아。咁我哋今日咧學咗챙기 나오다去表達咧我收拾好準備咗啲乜嘢帶咗出嚟。第二啦，我哋學咗咧두고 나오다去表達咧我忘記去帶走某啲嘢就出咗嚟。最後啦，我哋學咗咧喺動詞後邊加上을 뻔했다去表達咧差啲就做咗前面個動作，好彩冇發生。咁如果你都對背著線嘴炮呢套韓劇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睇翻我之前嘅教學影片啦。咁亦都唔好錯過我之後嘅教學影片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